有話冬大過年，呢個24節氣入面嘅轉運日，正正係陰極之至，陽氣始生，日頭最短，夜晚最長。過咗呢日，日子就越嚟越好。講到冬至美食，實至名歸係湯圓。圓碌碌嘅佢諧音圓，寓意一元復始添福氣，但係千祈要食雙數，2個添喜，4個添順。食單數嘅話，傳聞會象徵孤獨，影響好運㗎。有啲地方仲會食紅白雙色湯圓，寓意陰陽交泰，好運加倍。各地美食都好有講究，北方水餃似元寶，食咗招財進寶；南方豬腳麵線可以驅晦氣、破太歲；年糕寓意年年高升，雲吞就撞住混沌初開、舊運換新嘅元料。仲有紅豆，傳說係為咗防南北朝嗰隻攪攪震嘅小鬼，食咗可以辟邪揚災。古代皇帝冬至仲要祭天祈福，而家我哋食一餐好嘅，就係最貼地嘅迎福儀式。今年冬至，記得約埋屋企人同朋友，將湯圓美食安排好，將滿滿福氣食落肚啦〜